陳師傅呢個位係屬於阿 Stephen 佢哋屋企嘅好位嚟嘅，唔係其實全部人嗰個。哦，全呢個係流年八星。流年八星道哦。如果我想買樓喺八星道擺個水玲瓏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如果你想買樓或者你想買樓都係啦，換轉你就翻轉你買樓嗰刻你就可能會睇緊新樓啊嘛，所以變咗個氣運唔一定要好強啊。唔係如果萬一就係話咧，希望能夠高買就低入啊嘛，係嘛？咁樣就好啲。所以變咗話嗰個水玲瓏咧，你就睇過呢個時間，你做嗰件事先至放，就唔好話誒唔好啦，我不如我貪啲，我而家索性我而家放定啦，又唔好喎。點解咧？即係等於我哋人啫嘛，全年都係食緊同一隻藥，你對嗰隻藥就冇反應。一兩個字啊！咁所以變咗你氣運咧，你要攞佢先攞，即係唔好話咧就不停喺度問人哋攞。掉翻轉你而家喺4月或者5月或者喺12月，你想要賣樓嗰一刻之前嗰一個月，擺定水玲瓏。咁跟住你做咗你要嘅事啦，完成咗啦，咁先至咧就係咁樣，係咁。